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講一個大課題：美國未來3年半會變成點？話說翻轉頭，特朗普第2任期啱啱過咗第一個100日，已經搞到美國翻天覆地。喺就職前，大家仲諗緊究竟我哋會迎嚟一個點嘅政府？但係而家答案好清楚啦，特朗普帶領嘅係一場真真正正嘅革命。呢場革命唔止想改經濟、搞官僚、搞文化、搞外交政策，仲想重新定義乜嘢叫做美國。而家個問題係未來1361日，佢會唔會成功？佢嘅支持者依然好撐佢，特別喺共和黨入面支持率高達90%，而佢出手真係唔走遠，由公務員、律師行、大學到媒體，凡係同民主黨有關嘅都係佢嘅攻擊對象。MAGA 即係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， 令美國再次偉大運動有自己一套玩法。簡單講就係一係屈法例，一係直接唔理法例，先做咗先算，等法院追上嚟再慢慢傳。理論就係總統做咩都合法。但係真正令美國偉大嘅嘢，例如願意幫助非洲抗艾滋病，尊重獨立機構，相信政敵都可以係愛國者，呢啲核心價值已經俾佢破壞咗。如果冇人制止呢場革命，最後好可能會變成威權統治，好似匈牙利咁，法院、大學、媒體通通俾人操控。而特朗普喺利用美國制度入面嘅漏洞，好似緊急狀態權力盡情發揮，仲公開讚賞人哋可以冇審訊就捉人。雖然佢仲未可以完全控制媒體，但透過壓力、恐嚇，影響力都唔細。國會方面，共和黨人要靠佢保住位，唔敢出聲。有人擔心法院就算堅持，政府都可能直接唔理裁決。又有人驚最高法院為保住自己權威，會自動放軟手腳。不過世事未必如佢所願，一大股反抗力量嚟自市場投資者，無論係債市定股市，唔係因為政治立場，純粹因為現實。佢哋已經開始擔心美國經濟會俾關稅政策毒死，赤字爆煲，政策亂晒龍，有機會搞到美元出事。事實上，過去1個月，特朗普已經2次喺市場壓力下退縮，一次係放棄對等關稅，一次係唔敢炒聯儲局主席鮑威爾。連馬斯克都話專心搞翻自己啲電動車生意，少啲搞官僚。特朗普亦暗示佢想揾方法收拾對中國嘅貿易戰爛攤子。另一個反抗力量係選民，如果經濟出事，就算係共和黨人都未必撐佢。而家特朗普喺所有搖擺州嘅支持率都已經跌到50%以下。美國人唔想革命，佢哋中意聽大製造業返美國呢啲口號，但係真係要返工入廠，1/4都唔肯。佢哋支持公平貿易，但係唔想要混亂，冇人想要通脹。特朗普贏咗選舉，唔代表可以專橫白話，唔可以話想關咩機構就關咩機構，唔可以停用人身保護令，更加唔可以話想霸佔格陵蘭就霸。美國幅員太大，權力太分散，唔可能變成細細粒嘅匈牙利。國會尤其係眾議院，可能好快變成特朗普嘅新難關。賭盤都話民主黨明年有超過80%機會贏翻眾議院，仲有法院雖然慢，但係有效。最高法院已經9-0裁定一宗錯誤遣返個案違法。未來喺關稅、官員任免、濫用緊急權力等等方面，特朗普有可能敗訴。一旦敗訴，佢嗰套無限制總統權力嘅理論就會破產。即使睇得最樂觀，MAGA 革命已經對美國嘅制度、盟友同道德地位造成咗長遠傷害。如果特朗普俾投資者、選民、法院擋住，佢極有可能發狂報復，用司法部對付政敵，挑起更多恐懼同仇恨。喺海外，佢都可能製造一啲破壞盟友關係嘅挑釁行動，例如格陵蘭或者巴拿馬。美國已經回唔到100日前嘅樣子，而家只剩翻1361日。